近年唔少學校熱衷喺課堂上加入簡單小遊戲，希望提高學生嘅學習積極性。位於黃大仙區嘅天主教伍華小學新任校長馮朗推行坊間少見嘅打機學英文。課堂上，學生透過玩經典遊戲《馬里歐派對》系列，學習英文單數同埋複數概念。其實我係見到好多學生好大壓力啊！返學有好多考試，有好多課程要追趕，但係佢哋同時間冇乜學習動機。我又見到學生其實佢哋對好多嘢有興趣嘅，佢哋對 Roblox 有興趣，對 Minecraft 有興趣。其實 Roblox 呢個字對於學生佢唔易讀組出嚟嘅 Roblox 係咪？但係點解個個都讀到呢？係啦，佢哋英文唔好，但係點解個個都讀到 Roblox 呢個字出嚟呢？就係因為佢哋對嗰件事有興趣啊嘛。咁我作為校長就好精準睇到，哦，原來學生佢唔識，只不過佢冇興趣啫。只要我令到佢有興趣，佢就會識啦。咁所以我咪就係觀察到學生而家玩 Roblox、玩 Pokemon 唔同嘅遊戲、卡牌遊戲，原來佢哋有興趣。咁咪嘗試將呢一啲得意嘅圍繞佢生活嘅課題放入課室咯，讓佢哋產生個動機。因為英文科對於普遍學生嚟講，佢哋係驚英文。有啲同學仔係驚英文，唔夠膽講。咁佢驚咗唔夠膽，就會變做唔中意，唔中意就會繼續唔夠膽，繼續唔中意，一個循環。咁佢就永遠都進步唔到。咁所以我哋觀察到同學仔普遍呢一區黃大仙區嘅同學都係對英文係驚啲嘅。咁所以我哋喺英文做試點，然之後慢慢會喺中文、數學科嗰度再推多啲，咁由低小開始做起啦。因為學習興趣係好緊要啊。如果佢小學嚟到就已經覺得好繃緊、好大壓力、好谷咧，如果係咁咧，佢嗰個教育或者個學習嗰顆心咧，好快會熄滅啊。咁所以都係由低小開始做起，咁有主科啦、中英數啦，咁啊人文同科學科再遲啲都會做。學生嗰個成效唔係由一個考試去決定嘅，所以我哋課堂嘅觀察啦，學生進展性評估嘅情況啦，可能佢默書嘅情況咧，我哋都會睇，就唔係靠一個大考試嚟睇。咁最近佢哋做咗進展性評估，咁我都睇嗰啲卷，其實頭先學緊嘅 singular 同 plural 佢哋係掌握嘅。如果英文科咧，我一路做英文老師、英文科主任，都係抱住嗰個理念，令到驚英文嘅同學唔驚英文，令到唔驚英文嘅同學中意英文，令到中意英文嘅同學好樂於喺唔同嘅生活應用層面度用返英文。請訂閱我哋嘅 YouTube 頻道，記得撳埋個鐘仔啊！